好，今日嘅試卷就講解到呢度啦。有問題嘅話咧，可以出嚟問啦。有咩問題？陳老師，我篇文點會得個 level 2啊？我抄咗補習社寫法㗎喎。你冷靜啲先。嗱，呢咁，慢慢幫你睇一睇。我有印象你呢篇文我睇過幾次嘅。Jackie， 其實你本身文筆係好唔錯嘅，咁但係你有冇留意呢篇文嘅內容咧？你唔係好扣到個題目啊，取材不當，好難攞高分喎。乜嘢取材不當啊？嗱，你攞翻去睇多幾次咧。呢度 Jackie， 我知道你一向都好重視分數，但我成日都同大家講，中六去到呢一度，最重要嘅係為公開試準備好，其次就係珍惜剩餘嘅中學嘅寶貴嘅時間。呢一個分數算得係啲咩咧？喂 ，SA 又派福利啊喂！喂，人哋一部免費飛啊！話時話咧，你攞咗學生會送嗰部菲林相機未？梗係攞咗啦，不如而家影翻張先。好喎，本身咪要温就温啦，都明而家就快考模，仲拍啲咁嘢做乜？喂 Jackie 嬲啦！唔好食嘢啦！哇，係排隊㗎。喂，有啲，喂，有啲點翻我？聽日考試啦，準備好未啊？梗係準備好啦。咁就好啦，唔好俾太大壓力自己啊，盡咗力就好啦。聽日加油啊，細佬！呢度啦。師仔過嚟幫我姐擦下啦。好啦。喂，趁你中六最後一次剝，不如我哋影幅相啊！好啊，揾咗幫我影。得住喎。哇，你個樣咁頹嘅個樣。梗係啦，你嘅通宵温書喎，點會唔除啫？喂 Jackie，可唔可以幫我哋影幅相啊？冇錯啊，好温柔。唉，最後我知，考我摸啫，唔使咁認真嘅。根據試場嘅時間，而家8:30，考試正式開始，同學可以作答。喂，咁你哋今次揀邊題啊？梗係議論文一題啦，咁簡單。唔係喎，第一題簡單啲。喂 Jackie 你咧？我揀菲林嗰題。菲林一題，又見你肯用部菲林相機。咁話明係作文，都係老作啲嘢喺上面啫。作，睇你作得唔夠真啊！一陣又俾人話你取材不當。唉，可能就見我哋兩個用菲林相機，又有啲靈感咧。咁啊，咁你今次唔好攞二號。喂，唉，唔好嘈啦，唔好嘈啦，不如我哋食飯先啦。係啊，聽日翻嚟考數學，但係我啲四心都係麻麻地，我估我都係自己食。四心，我教你咪得咯。慳啲啊你，都冇時間㗎啦，淨係掛住教人哋。唔使你幫啊，我自己翻去温算啦。你哋兩個插手佢。好啊，好啊。喂 ，Jackie 入 call 喎，咁就啱啦，救下我哋啦。Bro，啱啱 send 咗條四心出嚟咗，成粒鐘都搞唔掂啊！啱
啊，我健身4心都 skip 過。唉，等我做埋啲題我教你哋啦。你咪扮嘢啦 ，bro， 呢度冇人幫到你噶啦。咁好咯。話時話，聽日考完數冇嘢做，不如一齊食嘢同埋溫書啊！呢個幫到啦啩？少可喎，考緊試啦，出嚟食飯。喂，梗係幫到啦，但係你陪我哋預咗啲效率會低啲嘅喎。咁啊？喂，出咗聲就唔好收翻啦，聽日一齊食門等啦。好啦好啦，咁你哋繼續喺度 hea 啦。喂，你唔係？喂，咁你同我嘅係啊？唉，睇錯咗啦！等咗後面識做啦。唔緊要啦，我哋考雙數年份 DSE，到時份卷應該簡單啲。同埋咧，點解 session B 佢哋40得咁重有嘅？咩啊？咪就係同 Jackie session 嗰啲。你2個禮拜前仲希我部相機㗎，做咩而家喺度亂用嘅？唉，有我哋喺度唔算亂用啦。唔係啊，佢冇開閃光燈啊。咁幅相，唉，唔緊要啦，暗啲啫。我用我嗰部影多次啦。係，下次記得開閃光燈喎。嗱，稍後我就會派翻大家模擬試嘅作文卷啦。今次有位同學我想特別表揚嘅，佢有好大嘅進步，咁啊就係 Jackie。Jackie 呢篇文啦，會寫到啲咁係佢藉住菲林相機啦，去呈現一個由忽視到發現到珍惜嘅主題。咁佢嘅立意係非常之深刻完整嘅。不過，如果要喺雞蛋裏面挑骨頭，其實咧佢呢篇文去到尾段咧係可以再升華嘅。嗱，大家去到中六呢個時間點啦，你就會發覺其實中學生眨下眼就好似發咗長夢咁樣。可能好多同學啦，經常記掛住嘅就係分數啦，但係其實坦白講，若干年之後咧，你係唔會記得嘅。你只會係記得呢啲人同你喺呢個校園裏面笑過、喊過、痛過、嬲過、陪過你。咁啊，我覺得大家喺剩餘嘅時間裏面啊，不如就珍惜呢一段難咁寶貴嘅日子。我知道啦，大家之前咧，每人都攞到部即影即有相機嘅，不如你就試下透過呢個相機嘅鏡頭，留意下校園一切你覺得值得捕捉嘅一個嘅片段，等你自己咧呢6年嘅生涯裏面留低一張又一張難忘嘅記錄。19日，大家仲有19日啊！珍惜呢段嘅時間，多影幾張相，因為過完呢19日之後咧，要原班人齊晒喺度咧，好唔容易啦，所以大家珍惜。喂，梁正學，你今次考成點啊？我5星咁咯。睇下啦。哇，仲笑人可以啊！用張相添。誰話求學全為了考試？我和你覺得總不止。如孖寶想落堂，再談為何競爭中史？未來就約好了，跟你跟我理想衝刺。要大四方冇畢業時手拖手合照。誰料他於天空降落，似要拆散我跟你，為何突然兩顆心在孤寂？同學們全部也在笑，暗戀他這秘密誰泄漏了？每位都將我跟你相比較，謠言滿天飛沒禮貌，我心裏亂跳，在袋中應數問題不記得思考，在打量中這1秒，誰情願為了戀愛事嗌大交？
喂，寬行道喎，點都要影翻張係嘛？得快張。點啊？而同學每天也在笑，暗戀他這秘密誰泄漏了？每位都將我跟你相比較，謠言滿天飛沒禮貌，我心裏亂跳，在當中應數問題不記得思考，在打冷中這一秒，情和義在兩邊開口，告別了，我覺得整個所有塌下了，放榜當天很想你可終於放依靠，這以後我們別太記轉手，那天若停了，會否冰釋只有時間你講真話，終於